歡迎收睇天目一家。今集節目裏面想同大家分享下點樣做呢一個嘅豉汁蒸魚雲，做法非常簡單，即刻做俾大家睇。呢一道菜呢，佢材料係比較多噶。首先呢，我哋就要喺街市呢係買呢一啲嘅新鮮大魚頭翻嚟。咁記住啦，叫呢個魚檔呢係幫你呢係斬開晒佢，咁啊比較容易處理啦。另外呢，我哋仲需要有呢啲嘅豆豉，咁啊大概係半碗仔左右啦。蒜頭我哋需要4粒，薑要1嚿仔就夠啦，預先刨好咗，洗乾淨。另外呢個蔥呢，我哋要1棵，亦都係洗乾淨切段啦。跟住仲要用到生粉啦、糖啦、鹽啦、廚酒啦、生抽啦、蠔油啦、老抽啦、胡椒粉啦、麻油啦，另外仲有少少嘅生油嘅。嗱，咁呢一個嘅材料呢，就係咁多啦。嗱，首先呢，我哋處理下呢一啲嘅大魚頭先。呢啲大魚頭呢，預先已經係斬好咗。咁呢，我哋洗乾淨、擎乾水之後呢，咁我哋就可以呢係開始落啲醃料啦。首先落呢一個嘅鹽呢，我哋大概係落少半羹啦。呢一個嘅糖呢，亦都係一樣啦，半茶匙就可以。落少少嘅麻油落去啦，唔使太多嘅，大概呢都係落半茶匙嘅份量就可以啦。另外再落少少嘅胡椒粉落去啦，呢個份量呢好隨意嘅，視乎你鍾唔鍾意用呢一個嘅胡椒粉啦。另外呢，我哋再落呢啲嘅廚酒，廚酒嘅份量呢大約係1瓶蓋啦。嗱，倒燒落去。咁呢一個嘅調味料呢，基本上就已經係落好咗啦。嗱，落好咗嘅時候呢，我哋就可以將呢啲嘅醃料呢，同嗰啲嘅魚頭呢嚟撈勻晒佢。嗱，撈嘅時候呢，記住唔好用筷子，用手去撈，因為呢用筷子好容易會將個魚頭呢撈散晒嘅。用手呢，盡量慢慢咁撈。嗱，撈好咗之後呢，我哋就可以將佢擺低，大概醃佢15分鐘。好啦，跟住我哋呢，可以嚟到處理下呢一啲嘅豆豉啦。首先咧，攞隻大碗啦，裝起佢先啦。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咧揾呢啲嘅木棍啦，嚟到咧去舂爛晒呢啲嘅豆豉先。盡量咧舂得佢爛少少，等佢啲味咧容易啲出啦。嗱，舂爛晒咧就可以擺低啦。跟住咧就可以嚟到去處理下呢啲蒜頭。蒜頭好簡單，拍一拍佢，然後咧搣晒所有皮，跟住咧，全部揾刀咧，將佢剁成蒜蓉。嗱，剁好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佢咧同啲豆豉咧擺埋一齊啦。嗱，就係咁樣，跟住擺低備用啦。啲薑咧好簡單，刨晒啲薑皮啦，然後咧洗乾淨咗之後咧，簡單將佢切成薑絲，咁就可以咯。蔥咧亦都係啦，洗乾淨咗之後咧，全部將佢咧係切成蔥花，盡量咧係切得細粒少少啦。切好晒咧就擺低備用啦。好啦，跟住我哋就可以嚟到處理下呢個豆豉醬汁。首先咧就有頭先已經係預先舂爛咗嘅嗰啲嘅豆豉啦，同埋嗰啲嘅蒜蓉喺度擺埋一齊。跟住咧我哋就可以落1湯羹嘅生抽啦。然後再落呢一個嘅蠔油，蠔油嘅份量呢，同樣係1湯羹就夠啦。比較難落啊呢個。好，跟住呢，我哋就可以再落呢個嘅老抽啦。老抽嘅份量呢，都係唔使好多嘅。同樣係1湯羹，咁就可以噶咯。跟住呢個麻油，麻油呢亦都係一樣啦，都係需要1湯羹。不過呢，我今次就唔係好夠啊，盡量呢有幾多落幾多啦。
生油份量大約呢係半湯羹咁就可以噶啦。好啦，落晒呢啲嘅調味料落去之後呢，我哋就揾個鐵匙羹啦，輕輕攪一攪佢先。然後呢，我哋就可以再落埋呢一啲嘅胡椒粉落去。胡椒粉呢，落少少就夠啦，唔使太多嘅，都係輕輕攪一攪佢啦。跟住呢，我哋就可以落返糖啦，要半茶匙啦。鹽呢，我哋就唔使太多，落少少，大概呢係1/3茶匙就可以啦。輕輕將啲材料全部攪勻晒佢，再落埋生粉。生粉呢，我哋需要落1茶羹嘅。落晒呢啲材料落去之後呢，我哋揾個匙羹，將所有材料呢全部攪勻晒。然後我哋再落水。水呢，我哋逐少咁落，唔使落太多嘅，先落少少落去試下先啦。然後呢，我哋就揾個鐵匙羹呢，將啲水同啲材料全部攪勻晒。記住逐少落。我覺得爭少少啊，落多少少落去先，少少就夠啦。跟住將佢攪勻。呢個醬汁呢，攪到大概係咁樣嘅質感呢，咁就可以噶咯。咁我哋擺低備用啦。魚頭呢已經係醃咗超過15分鐘啦，跟住呢，我哋就可以將佢哋呢係全部擺晒落一隻嘅蒸碟度。咁盡量用呢啲大啲嘅蒸碟啦，唔好用嗰啲個底呢係唔係太平嘅。咁啊，全部擺得佢呢係平均少少啦，唔好將佢搭埋啦。擺好咗之後呢，我哋就可以呢嚟到去將頭先已經係撈好咗嗰啲嘅豆豉醬汁呢係倒入去嗰啲嘅魚頭上面啦。倒晒落去之後呢，我哋揾個匙羹呢嚟到將所有嘅醬汁呢全部平均咁樣呢係擺喺每一個嘅魚頭上面，都要係有啲醬汁嘅。跟住呢，我哋就可以將啲薑絲呢平均咁樣擺喺嗰啲魚頭嘅表面上面啦。就係咁樣啦。幾靚，擺好咗呢，我哋而家可以攞去蒸啦。今次呢，我係用蒸焗爐去蒸嘅，但係你呢，用隻鑊隔水蒸都係一樣嘅啫。水滾計起，蒸佢10分鐘，咁就可以噶啦。趁嗰啲魚頭呢蒸緊嘅時候呢，我哋可以揾個細嘅鍋仔啦。然後呢，就落返少少生油落去，開着個火煮滾啲生油，預備一陣間呢攞嚟蘸油用嘅。話咁快10分鐘啦，嗰啲魚頭呢已經蒸好咗啦。咁呢，我哋令佢賣相靚啲同埋好食啲呢，我哋可以喺個表面上面呢係灑返啲蔥花上去做裝飾，亦都會令到佢哋食起上嚟更加好味嘅。好啦，將頭先煮滾咗嘅生油呢蘸落去，你睇下就係要呢個效果啦，幾正！豉汁蒸魚雲呢個餸就係咁簡單啦，非常之好食啊！大家可以喺屋企呢試下跟我呢個方法嚟做啦。今集嘅節目呢就嚟到呢一度啦。大家如果中意我呢啲嘅煮食影片呢，記得訂閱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撳埋隔籬嘅鐘仔，俾個 like 我啦，幫我 share 出去啦。有任何問題歡迎你留言俾我，我會盡快回覆大家。下集見，拜拜。